阿伯，你個孫急入咗醫院喎，你匯住5萬蚊過嚟俾我幫佢做手術啦。等我同屋企人商量下先啦。婆婆，俾啲首飾我，等我幫你全家祈福啊！我全家都好幸福喎。妹妹，借部手機俾我用一用啊！嗰度咪有電話咯。騙徒嘅手法層出不窮。話說我喺 Carousell 咧就放售我嗰隻 Coolify ES， 諗都冇諗過，一放出去就即刻有人接受我嘅 offer， 咁就好 happy 啦，一拍即合。跟住嗰條友呢，就叫我透過送貨嚟運送，咁你知啦，喺網上已經好多人講，一開口就叫郵寄，呢個就極有可能係騙案嚟噶啦。記得好耐以前，曾經喺某個 Carousell 嘅西人群組嗰度見到有個 case， 有個人佢聲稱自己住喺長洲，咁好多人就同佢約時間喺長洲交收，佢就硬係多藉口，又話唔舒服，又話要返工，總之呢，就係咁推個客人接受佢用郵寄嘅 offer。咁好多苦主都話佢哋俾咗錢，但係最後冇收到貨，所以呢，今次我見到呢個 case 一開口就叫郵寄係極之可疑嘅，所以我就同佢講淨係做面交，咁佢就冇再回應啦。跟住轉個頭再睇返佢連佢自己個 account 都 suspend 埋，即係話呢個 account 係特登開嚟揾傻仔噶啦。各位朋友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門前直樹嘅頻道。啱聽啱睇嘅朋友記得分享、留言、點讚、訂閱，仲有記得撳埋個鐘仔。到咗今日，另外一個 account 就表示對我嘅貨品有興趣，但係 Carousell 就好叻，問我可唔可以喺 WhatsApp 嗰度繼續傾。嚟到呢一 part 都冇乜特別，事關我自己都經常叫人喺 WhatsApp 嗰度繼續傾，因為 Carousell 的確係有一個問題，佢係冇 notification， 要自己去睇有冇新 message。於是乎，我就同佢喺 WhatsApp 嗰度繼續傾啦。開頭幾句對話都係約時間咁啦，估唔到我隨便俾出一個時間，佢就即刻接受。呢個都係覺得有啲可疑嘅。嚟到呢度，表面上都係冇乜嘢。跟住落嚟就好奇怪啦，彈一個 QR code 出嚟叫我 scan， 佢話呢個 QR code 係 check 同埋 confirm 呢個交易嘅。咁好彩我呢個老嘢都冇唔晒，一個陌生人再加上一個唔知乜嘢嚟嘅 QR code， 分分鐘一 scan 落去就喺我戶口度過數，咁我一定係唔會 scan 啦。我問佢唔用 QR code 喺個 apps 裏邊可以點樣 check 到你俾咗錢啊？佢仲詐傻扮懵話呢個係官方嘅支付系統，叫我 check 咗再討論。我話我係唔會 scan 個 QR code 嘅，佢好似睇唔明我講咩咁。跟住佢話如果我唔方便用 QR code 嘅話，佢可以俾條 link 我都一樣嘅。咁佢就自投落網啦。一睇條 link 個 domain name 都唔係真係 Carousell 嚟嘅，嗰條戇鳩仔仲喺度死雞撐飯蓋。佢話呢個係一個 order confirmation， 仲 send 張圖俾我整到似模似樣咁。我話你都係取消付款啦，我哋到時現金交易。佢仲喺度扮嬲啊！佢話叫我唔好浪費佢嘅時間，咁我就同佢講拜拜咯。不出所料，我再返去 Carousell 睇返佢個 account 已經 suspend 咗，即係又係卜傻瓜 account。事後我都曾經撳過佢條 link 入去睇下，不禁俾個讚佢，好有心機，做得似模似樣。根本成件事都好可疑，冇理由一俾個時間地點佢即刻 accept， 跟手就即刻聲稱俾錢，俾得咁順攤，謎底終於揭曉啦。當你撳落個 band 嘅 logo 之後，佢就會出另外一個畫面俾你，叫你輸入你嘅個人資料，即係姓名啦、銀行戶口啦同埋密碼。輸入咗之後，後果會如何？相信都唔使我多講啦。好啦，今日講住咁多先，有咩睇法歡迎留言分享，拜拜。